新重要求，我今日咧就整一個叫做瑤柱肚油即肉餅。肉餅咧有好多，有啲雞蛋蒸豬肉、梅菜蒸豬肉。今日我整嘅咧就唔同啲嚇，名貴少少嘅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個女嘅至愛，好中意食嘅。你食下咧，你哋整出嚟咧就知道味道唔同啦，好鮮甜嘅。咁我哋咧而家買咧就梅頭嘅瘦肉咧20蚊嚇，或者25蚊都可以。你人多咪買多少少咯，因為而家啲豬肉都好貴下嘅，我就唔愛肥肉。我哋咧屋企咧就全部食瘦肉噶啦。嗱，將佢咧切到咧切肉粒，咁我哋就切咗咧就剁啦。婆婆食肉餅咧，或者食肉咧，我就一定要剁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一嚟咧，我就已經講過啦，冇口感；二嚟咧，我覺得嗰啲攪機咧好污糟，因為咧你攪完佢攪完咧，豬肉咧由朝攪到晚咧喺度咧，個機咧好容易生細菌嘅，所以我唔中意嘅。嗱，我哋咁樣切，咁啊做每一樣嘢咧，如果你要好食咧，梗係要時間啦，第一係嘛？第二咧又要心機啦，嚇！第三咧又要食材靚喎，食材唔靚咧，你點樣做咧都做唔到好嘅嘢食出嚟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嗱切咗呢啲粒粒啦，跟住我哋就切埋個魷魚落去啦。嗰啲魷魚咧，通常咧就喺嗰啲雜貨鋪啊，或者而家啲中式嘅藥房咧，門口咧就好多嘢都賣嘅，海味鋪啊都有嘅。咁啊買咧，我哋咧唔好買咁大隻，買肚油細細隻嗰啲，你要買佢乾身少少，唔好買到濕隻隻。同埋咧就唔好買咧發晒黃嗰啲，發晒黃嗰啲咧就唔靚噶啦。我哋不停咁轉嗰個位置，咁咧豬肉咧就比較勻循啲，一路剁一路轉，不停咁轉個位置。嗱，我哋剁到一半啦，而家差唔多啦，豬肉咧開始有啲爛啦，我哋就加埋個瑤柱落去。瑤柱咧，我哋三粒瑤柱，就咧有啲大粒咧，有啲大粒就3粒，細粒就或者4粒咁得啦嚇。咁啊擺埋個瑤柱落去剁啦，而家應該開始得啦。啲豬肉咧嗱已經爛啦，唔使啊剁到好似粉咁爛嘅，都有少少粒粒咁都得噶啦。咁啊我哋就擺落個碟嗰度，落少少鹽，因為半茶羹到啦，落半茶羹生粉，唔使落好多嘅生粉，因為生粉落得多咧，就變咗有好大陣生，即係黐埋咧就唔好食噶啦。半茶羹啦，生抽1湯羹，落油1湯羹半，用對筷子攪勻佢。有啲咧可以咧中意咧就落少許糖，因為咧我哋屋企嘅老細咧就唔食得糖嘅，所以阿婆婆煮餸咧好少落糖，就唔落糖嘅。咁如果唔落糖咧，就健康啲；如果落少少咧，即係1/4茶羹糖咧，吊眼味咧就好味啲。嗱，我哋咁樣可以蒸啦。嗱，水滾，我哋擺落去蒸啦，蒸8分鐘，猛火。嗱，8分鐘啦，蒸起啦，哇！好香啊，一陣香味，正啊！拎出去，嗱我哋嘅整好咗啦，咁你哋試下啦，好好味噶，好香噶呢個肉餅，不過價錢咧就貴少少，梗係冇三色蛋咁平啦嚇，咁咪要食餐啲貴嘅，要食翻間平噶嘛。就同大家講一聲咧，整瑤柱，嗰瑤柱咧
咁啊用個飯碗裝住佢3粒或者4粒啦。如果你想整咧，就話微波爐入邊撳2分鐘，飯碗裝半碗水，撳2分鐘之後咧唔好理佢，等一陣間咧你睇下佢咧有冇水，如果有水咧再撳2分鐘，咁咧就個乾魚柱咧就會軟噶啦，就可以剁得噶啦。咁啊魷魚咧就一定要浸2個鐘頭以上，浸下佢，買啲細嘅土油翻嚟浸下佢，即係腍啲咯。